我哋嚟咗呢個好 fancy 嘅，好 fancy 嘅 Ichisuko， 諗住食早餐啊 ！Napoli Garden 呢度有間咖啡。Fancy 會特別好味啲嘅，係應該會啦，係咪啊？好似係，好似係。French toast。係今日嘅滑雪組合，3個 ski 同埋2個 snowboard。我哋嚟到 Westin Hotel， 咁佢呢度就租嘢租板啦，跟住入邊就係租鞋嘅，分開兩邊。跟住佢個 locker 都係免費嘅啦。咁我哋租2日就可以，即係今晚滑完就可以落喺個 locker 度，聽日再用咁樣。咁跟住陣間咧就會坐呢個小火車，就去滑雪場。小火車，狼狽小火車呢個係。啊！我哋出發啦！去咗迪士尼啊！即刻上纜車。今日好天。好天。我哋而家上到嚟東山嘅山頂啦，嗰邊呢就係羊蹄山。今日天氣好好，而家呢上咗伊蘇拿山山頂，呢度羊蹄山。呢邊就 Victoria 洞爺湖嗰個方向。好好天啊！好彩啲雪都還 OK， 未至於變冰冰。今次滑新嘅路啊！繼續落啊，唔好停啊！繼續落，繼續落，繼續落去啊！唔好停啊！繼續落去，唔好停啊！落去啊！我影你啊！而家呢，落到嚟 Steamboat 餐廳呢度，啱啱有個人受傷喎，希望佢冇嘢啦。
好熱，熱死人啊！Steamboat 係一間好受歡迎嘅餐廳啊，聽講佢咖喱飯好好食㗎喎。喺呢度有 beer， 有 burger， 果然係我都係啱玩 ski 多啲。唔係話我控制得好好，但係個 feel 啱啲。Anyway， 而家要休息，真係好攰。入嚟睇下係點樣樣。阿爸爸喺邊啊？好大喎呢度。你再講。吉列豬扒飯、炸雞、啤酒，最高 combination， 最高卡路里嘅 combination， 沙律，好晒。奄梨蛋飯，食完豬扒，大家都有自己。我呢個快出。我哋變翻 ski 人，而家食完飯就要繼續話啦。哥哥同爸爸咧就去前面嗰度，我哋三個咧就一齊。咦 ？Hello！成個飛。喺呢度全程揸住個電話，跟住咁你撞到呢次，想我算好靚我哋呢個今日滑雪咧就接近尾聲啦，係咪啊？完未啊？滑夠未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啱嗰條路好斜。係啊，啱啱嗰條路好斜，好耐冇 ski 啊！今日隔咗1年 ski 咧，跟住要不斷咁諗翻點樣滑啦，係咪啊？開頭嗰陣時。係咯，
媽媽係咪好慢啊？媽媽勁慢喺入面，唔知做乜鬼啊咪？係啊，而家日落啊，幾靚啊！隻腳好攰。隻腳好攰。我哋又見到羊蹄山啊，開始大緊霧啦，有啲雲開始積上去。會落雨。係啊，今晚哥哥話今晚會落雨喎。哇！仲畫埋聽日就冇咯，就要返去咯。今年我哋試晒全部呢一度嘅雪道啦，已經係咪？差唔多3條路線，3條主要嘅路線都俾我哋試咗啦。聽日睇下再畫喺邊度。我哋陣間 check in 咗，跟住咧睇下個時間，同埋要諗今晚食咩。今晚冇嘢食噶，唔知呢度啲餐廳會唔會好 full 咧？如果咪就要出去出邊搵嘢食，係啊。No，耶！唔想出去，好攰，唔想出都冇得唔出，如果咪冇嘢食嘅。耶！咁係 vending machine 嘅嚟。吓，我唔想喎。我喺 vending machine 度買嘢俾你食，係嘛？跟住我哋自己出去。有薯片，咁你淨係食薯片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出去食飯，你就喺個房度食薯片。What a great idea！ 我哋終於返到嚟呢邊啦，落到去呢就完結嘅啦。我哋嘅酒店喺前面最高嗰棟嘢，跟住後面就係羊蹄山，左手邊呢度。哥哥喺度，我哋頭先就搭呢架，你唞完就話俾我聽啦噃。不過我哋落埋呢度呢就完嘅啦。係啊，懶洋洋嘅妹妹係咪啊？姐姐就喺下面 check in 中，睇下呢個大堂，有2個小朋友。歡迎嚟到 Westin 度假酒店，係位於留壽都嘅一間滑雪酒店。咁咧呢度係可以，頭先我哋就搭 chairlift 就可以翻嚟酒店啦。咁啊而家成功 check in 咗，攞咗房啦。咁就同大家做一個 room tour 先。咁呢度一入門口咧，其實你見到咧，已經有一堆篋喺度。咁就有一個小小嘅玄關位置啦，俾你掛下褸啊，擺下鞋啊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左手邊咧就係睡房，有3張床。跟住有一個有張凳啦，唔知點樣對住個放濕機。跟住望咧，呢度就係滑雪場啦，呢度路啦，唔知咩啦，又去山坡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又慢慢行返嚟呢度。咁而家咧就落樓梯，咁落嚟下邊呢層睇下係咩嚟嘅先，你睇，噔噔好高啊！跟住咧落嚟就有一個客廳，跟住已經見到有1張床。其實呢間房咧係有5張床嘅。咁頭先見到有3張床，呢個第4張床。咁第5張床喺邊啊？呢度？呢埲係牆嚟噶喎。拉啊！你拉唔拉到啊？拉到㗎？哇！機關啊！
行開啦，行開啦，小心啊！唔好整到手啊！得得，呢度就係另外一張床啦。哇！OK，得得。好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吧，mini bar。mini bar 咧就有個雪櫃仔啦，有啲杯啦，咖啡茶啦，水煲啦，櫃桶啦，咁樣。OK， 跟住咧行嚟呢度有個少少嘅衣櫃擺嘢啦，跟住見到廁所啦。呢邊咧就係浴室嘅位置，哇，好得意喎！兒童牙刷 ，OK。跟住呢度沖涼，沖涼咧就有浴缸同埋有花灑咯，都係一般溫泉酒店普通酒店啦，又唔係溫泉嘅普通酒店嘅 setting 咯，都乾淨企理嘅。OK， 咁呢度咧我哋同樣地會住2晚，靚唔靚啊？呢度？喂，咦？但係呢張床要自己鋪。個 view 靚咯。係啊，呢度呢個拖鞋都幾舒服，軟腍腍咁樣。嗰啲係海綿寶寶，海綿寶寶嘅拖鞋，係咪啊？邊個行得先？停咗咯啲。係啦，我哋頭先喺嗰度，呢度，好咯。成隻手咁大。要休息下，呢一度有溫泉。咁樣咯，好攰啊，要休息下。一陣間食嘢要搵嘢食。咁咧呢度我哋住2晚咧，咁佢就話如果唔使清潔房咧，就可以有一張4000 yen 嘅 voucher 俾我哋。咁我哋聽晚 book 咗呢度嘅 buffet。Hello。Bro，我哋呀。我哋呀。 Bro, seriously. Okay, wait a minute. There's a fox. Oh my god. 你試下先。嚟咗呢間燒肉牛牛。啱啱先。但係佢都唔喺個 menu 上。喺佢嗰個煲嘅 menu 嗰度。燒肉。燒肉啊？係。呢個應該係1人份。呢個係另外一個 set。跟住仲有一個煲。大唔大個煲？其實個煲都幾大。哦，幾大喎？點1人先？係啊。我就會覺得咁你試試先。嚇飯㗎嘛？喂！哇！啱啱喺入邊食完，啱啱好喺佢閂門嘅時候就俾錢，正。OK， 開咯。